Hello，大家好，我係 Charlene 啊。咁今日咧就好開心嚟咗 Dr. Lim 林美玲醫生呢度嘅香港情緒健康學會。今次咧就拜訪劉醫生。咁啊，劉醫生可唔可以介紹下呢個協會大概係做啲乜？可以啊。香港情緒健康學會係2020年開始啦，我哋抱咗宗旨咧就 PPP Professionalism Passion Proactive Response。咁喺香港過往啲大小事咧，包括我哋嗰陣時疫情啦，嗰陣時我哋有義工200幾個人，就開咗一個熱線嘅，幫廣大嘅市民提供免費嘅情緒支援。我哋一個 spirit 咧就係大愛同埋堅持。最近咧大埔雲福漁火災，11月27號我哋都推出咗一個火災無情人間有愛 We Care SOS。大嘅災難裏邊咧，其實可能有啲急性嘅壓力反應啦，或者有啲創傷後遺。我哋做咗4次嘅免費提供嘅情緒支援，到而家都 run 緊嘅喎。咁我哋整整都幫咗80幾個人次，我哋都培訓咗400幾個情緒健康先鋒，佢哋可以俾啲一般嘅情緒支援，佢都識得用實證科學嘅方法去辨識到啲風險，就揾到我哋再專業嘅人啦。今日都好高興啦，因為 Charlene 親自嚟到香港啦，咁我就有2個禮物送俾 Charlene 嘅。多謝。係啦，係有一個咧 OK 仔同埋有心熊貓。咁 OK 仔咧同我哋講 OK not to be OK。係啦，咁有心熊貓咧就話 You are not alone，佢2個咧拼埋就一齊噶啦。頭先 Dr. Lim 都同我哋講咗，所以覺得呢樣嘢係非常之好嘅。其實都係個 message 咧，俾到啲上完呢個 training course 同學仔啦，或者啲家長。咁接落嚟咧11月份 Dr. Lim 呢度都會有一個 course 嘅。而家嘅現代人壓力非常之大，都好需要學多啲專業嘅知識。呢個 course 都好啱啲家長同埋啲學生嘅。咁呢個 course 除咗 training 之外咧，仲有 Stanford 嘅一個 certificate， 好啱啲爬藤嘅學生啦。因為其實都 reference 啊，佢 portfolio 都需要呢啲嘢啦。麻煩 Dr. Lim 再介紹多少少呢個 course， 即係有啲乜嘢科目大家係可以吸收到。我哋呢個 course 咧嗰個內容咧，其實就係講情緒健康，每一個細路仔都獨特嘅。譬如我哋講有專注不足嗰啲細路仔，或者有自閉譜群咧，都可以如果揾到佢強項喺佢空間裏邊發揮嘅。我哋就特別針對唔同嘅學習同埋情緒需要嘅學生啦，作為專業嘅人士，可以點樣去幫佢哋啦？作為家長啊，或者自己咧可以點幫啦？個課程總共就6個鐘，完成咗課程之後就會攞到一張 certificate 啦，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唔需要 travel， 但係即時我哋就有兩邊嘅 professor， 即係我哋香港同埋美國都可以同啲 participant 大家可以交流，大家一齊可以思考下，我哋點樣喺呢個年代裏邊令到我哋可以面對將來嘅挑戰，飛得越高，跳得仲遠。情緒點樣去管理呢？除咗小朋友要知之外，其實家長更加重要，因為到後期呢，其實都會有好多壓力。咁覺得呢個 course 呢，就可以好 benefit 到俾啲家長。學生有冇啲年齡要求？如果想上呢個 course 嘅話，即係高中生都可以嘅，可能佢未必可以參與得好多，但係我估佢 in attendance 其實都學到好多。咁我哋相信每一個人都總會喺個 course 裏邊揾到啲幫助。高中生絕對 OK 嘅。跟住又有埋呢2隻公仔都可以俾到啲同學仔知道你上咗呢個 course， 仲可以幫到其他同學咁樣，我覺得真係非常之有意義咯。我哋都帶咗份禮物送俾阿林醫生嘅，係我哋玉海國際康養城特登準備嘅一個潮州嘅鳳凰單叢呢個茶嚟嘅。你仲有啲潮州嘅陳皮啊、黃皮啊，咁又可以配啲單叢茶一齊食。大家如果想試到啲潮州嘢啦，都好歡迎大家過嚟參加我哋嘅1日遊，都會帶到去我哋嘅餐廳體驗下我哋啲潮州嘢。我哋講到呢度啦，thank you， Thank you。